YouTube 嘅朋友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 Kenny 嘅生活日常頻道。今次帶大家去西澳洲柏斯輕鬆遊。柏斯係澳大利亞第4大城市，由香港飛去柏斯大約要8個鐘頭。香港晚上11點起飛，第二日朝早6點鐘就到達㗎啦。同大家睇睇，柏斯同香港係0時差嘅，但季節咧就啱啱相反。落機嗰陣見到個大太陽，而家係冬天，氣溫早晚溫差大。柏斯而家早上涼涼地，非常舒服嘅天氣。Q 嚟嘅。會啊，會啦，梗係。後面啲係咁平，嗰個頂係嘛？行錯路，因為佢改咗路啊！呢度。我知啊，佢改咗路啊！呢度啲細仔就嚟接機，即刻上車返去休息。真係你除口罩嗱，呢度就係左邊呢度黃色嗰個就係藥房咯。而家左邊就係商場咯。睇車。啱啱落機，第一時間梗係返去補眠啦，瞓返個好覺先。瞓醒之後精神晒，就揸車去搵個 food court 食下午茶。買啲包嚟，晏啲先買啦。熟啊！係啊，你入去睇過先啦，食完嘢先。食嘢先啦。呢啲平民食堂最正係可以慢慢揀。咩啊？未睇。睇你食咩先啊？行一個圈睇下有咩食先。辣沙。而家非繁忙時間，邊間都唔多人排隊啊！按個價錢，食物大概每份20蚊澳紙左右啦，唔包飲品啊。而家價錢一個人均值15蚊，即係70個幾蚊個啦。10蚊就50，5蚊就25，即係75蚊。2分成咦馬拉嘢喎。大約啲價錢都係14蚊，最貴24蚊。呢啲人民嘢嚟，馬拉嘢。最後揀咗辣沙同埋炒粿條、炒飯，味道都幾好。大細仔帶咗我去市中心一個叫做北橋嘅地方，即係大家熟悉嘅唐人街。去咗間叫做喜悅嘅酒樓飲早茶。喺嗰度。係啊，是唔是叉燒包啱整好㗎？叉燒包。
而家香港已經好難見到酒家有點心車啦，喺呢度唐人街就見到啦。叫咗4碟點心加4位茶，埋單50蚊澳紙，價錢都可以。跟住就去市中心購物區行下，係柏斯市最旺最多人嘅地方。咩叫打？唯一獨身嘅就係你右邊呢度咯。呢度都係生嗰時都未有。通過 Yogan Square 廣場，呢度有一個好大嘅圓形電視塔，係連接北橋同市中心 CBD 嘅地標廣場。喺同影張相。而家上唔到去啦，而家坐咗。沿住大路行，去到柏斯嘅步行街 Murray Street Mall。淘寶啦，買個2 kilo，一個眼㗎咁樣。我見到啦。Murray Street Mall、Hay Street Mall、Forest Place 3個步行街，呢3條街位置係連埋一齊嘅，係柏斯 CBD 嘅核心地帶。新舊交替嘅高樓大廈同埋歷史嘅建築並存，仲有好多隱密嘅酒吧，晚上就另一番景象㗎喇。有冇隻 Apple 行下嚟咯？iPhone 香港咪行過咯，呢個行過係 food court 嚟㗎，裏邊係 food court 嚟㗎。經過間 Apple Store 睇下，間鋪頭原本係歷史建築改建嘅，已經有90幾年歷史啦。係，你好。步行街兩旁都有台凳，提供俾遊客休息同埋進食。穿 Uniqlo 過去啦嘛？嚇？穿咗去第二條街啊？係啦，我哋行呢度出得嘅。正。之後呢，就穿過 Uniqlo，就去咗 Hay Street Mall 啦。上男裝你要睇啊？唔使啦，我哋買。再睇一睇啦，有冇？呢度啲人好鍾意飲咖啡㗎。呢間咖啡鋪有唔同嘅咖啡豆俾你選擇，你選擇之後呢，就即刻磨俾你。可能價錢又貴啲，或者話翻工又喺呢度成日買咖啡飲。或者話佢返工成日都嚟呢度飲咖啡喎。今次又嚟 London Court 嗰條城市街度都係嗰幾笪地方㗎啦，多都冇多少咯。去到出口見到好出名嘅 London Court。London Court 呢條巷
建於1937年。行到入去真係好似一秒瞬間，帶你去咗英國咁啊！好有古典老城區嘅感覺。各位，行完街，逛埋商場，就返去 Murray Street Mall 啦。臘腸狗仔，總括嚟講，購物嘅價錢性價比唔算好高，因為要計稅嘅。返香港上淘寶或者拼多多買，可能仲多選擇，仲平啲添啊！12買咗啦。途中經過藥妝店，梗係入去睇下啲濕條紋啦。澳洲嘅保健產品係好出名嘅，貼有黃牌嘅價錢係減價貨品嚟嘅。經過柏斯嘅中央火車站，呢個總站係南北交界轉車站嚟嘅。呢度去邊呀？嗰邊10落去。哇，咁幾彎路。但係行嗰條路咯，真係。咁係話行嗰條路嘅，乜啲人行？沿住路行去停車場攞車，返去休息。喺傍晚嘅時分拍攝日落，就係天空已經日落，或者話咧，最好已經日落俾我睇。城市景喺前面，成個 perfect 城市景。咁我哋用縮時攝影去拍，睇個效果點，因為可以保留我每一張相嘅效果。柏斯嘅日落真係好靚，簡直係火舞豔陽嚟形容佢啦。下一集我哋會去西澳航空博物館參觀民用同埋軍用嘅歷史航空飛機。裏邊仲有30架飛機，有轟炸機、水陸兩用飛機、F-18大黃蜂戰機。感受下喺電視見到嘅戰鬥機同埋現實有咩差距。如果你哋鍾意呢條片，記得訂閱同埋點讚，推介俾朋友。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